隨住人工智能應用變得越嚟越廣泛，亦令到求職市場出現重大改變。除咗越嚟越多企業喺招聘人手嘅時候，將應用人工智能嘅能力列為評核求職者嘅選項之一，連帶求職者現場面試嘅內容都有所改變。做文職嘅 Patsy 每日返工第一件事就係睇電郵，不過多數同佢聯絡嘅唔係顧客，亦都唔係同事，而係人工智能 AI。例如我每一日我都會收到一個 weekly 嘅email 啦，就話究竟 summarize 咗呢個禮拜做咗啲乜嘢，有啲乜嘢係我要 pay attention 嘅。其實呢個係你點樣去分你啲時間啊？本身 AI 已經可以幫我慳咗好多時間，唔需要我逐個 system 去揾，亦都幫我 highlight 咗啲咩我需要 take action。Patsy 所屬嘅公司大約2年前開始逐步引入多個 AI 工具，協助唔同部門加快工作效率。而 Patsy 其中一項工作就係培訓員工學識點樣用 AI 處理大量重複性嘅行政工作，其中就包括咗自動生成報表、提取同評估一啲文件資料。AI 係一個大勢嚟嘅，咁如果你唔學嘅話，唔可以話你會被淘汰，但係你會係有個 disadvantage 咯，你就唔會有同我一樣咁高嘅效率，切實地知道 AI 有啲乜嘢地方係用得到，有啲咩地方用唔到，咁呢一啲先至係僱主會想要嘅嘢咯。隨住 AI 工具越嚟越多，而家好多企業都鼓勵員工使用 AI。根據一間人力資源顧問公司嘅調查顯示，有62%嘅本地企業正喺度增加將工作流程自動化嘅科技投資。預料呢一股投資熱潮會令到傳統數據輸入同基礎行政職位嘅需求減少大約7%，而識得用 AI 自動化工作嘅職位就會增加6%。我哋可以喺求職嗰陣時去加入一啲測驗啊，或者係一啲職場嘅問題，俾佢哋可能試啲例如 AI vibe coding，可唔可以將我哋嘅諗法好快速咁落地？呢一間建材採購公司近年都積極增加同 AI 相關嘅工作職位。呢一日，採購部主管羅鴻生就同同事傾下點樣喺見工期間測試求職者係咪識用 AI。我哋最近其實請嗰啲商業分析師都會比較聚焦佢哋有冇一啲 AI 嘅技能或者係一啲學歷咁樣啦。咁相對其實有好多唔同，以往我哋會話需要一個 programmer 完成嘅工作，其實今日都有好多一啲 low code 嘅 platform 或者係一啲撈埋 AI 嘅一啲工具去幫我哋去完成成個流程嘅。咁我哋會同每一個求職者咧都會有啲好簡單咁樣嘅一啲 testing 去望一望，其實如果我拋個咁樣嘅 case 俾你，你會點樣去處理？咁我唔會限制佢用啲咩方法，咁但係識得運用 AI 嘅工具對於而家呢一個時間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到底可以快到幾多呢？呢一日羅鴻生就同我哋示範點樣用 AI 讀取報價單。咁呢有份 quotation 咧，睇下可唔可以用 AI 去抽翻啲內容出嚟。OK 啊，冇問題啊。係，試下整個 POC 啊。結果 AI 用咗1分鐘就生成到資料，但羅鴻生話佢哋仲需要用人手複核。咦，啱啱個結果都幾好喎。喂，咁但係呢度咧，我哋見到啲手寫單嘅細節位，可能有機會 AI 會有機會認錯。其實我啱啱示範咗點樣去手打份 quotation 啦，可能當中要可能5至10分鐘嘅時間，但啱啱短其實1分鐘之內咧，我哋已經可以將成份 quotation 透過 AI 幫我哋讀取。咁當中其實最主要係一啲小細節啦，例如係一啲手寫單上面嘅數字，其實需要 double verify 嘅。近年越嚟越多工作要應用 AI， 有求職平台統計，由舊年7月到今年6月，大約每12個招聘職位當中就有一個要求求職者識得 AI 技術。求職平台負責人認為，好多工種嘅技術要求已經改變。有啲工會連嗰個 process 入面嘅時候係需要轉型佢嘅 requirements。例如，原來我未必需要 generate 多啲嘢啦，我需要做一個 gatekeeper。咁有可能一個 marketing 嗰份工喺嗰個 process 入邊，之前50% 去嘅時間係 generate content 嘅，今天變咗 only 10% 啦。或去90%嘅時間係做一個 gatekeeper 啊、quality 啊、analysis etc。一個人喺嗰個 AI 嘅過程入邊，點樣可以做一個 trusted gatekeeper， 即係 human in the loop 嘅情況？因為好多公司而家嘅時候就知道 OK， 你識用 AI 啦，但係點樣你可以 make sure 嗰個質素 quality？第二嗰個 compliance and ethics 嗰度部分嘅時候，你可以 make sure 嗰個3個 guardrails 都存在。咁如果你可以表達呢2樣嘢出嚟嘅時候，喺你嘅 CV， 我覺得可以幫得到一個求職者突出嚟。
世界經濟論壇舊年嘅報告預計，生成式 AI 等嘅新技術喺2030年將會創造出1億7000萬個新職位，但同時都會淘汰9200萬個現有職位，相當於帶嚟7800萬個職位淨增長。成個市場而家係 undergoing 一個 skills-based 嘅結構性轉型，and 喺呢個層面嘅時候，的而且確有啲工係會 create 咗嘅。我哋講咗啲 AI ethicists、AI engineer、AI 嘅 analyst etc。的而且確有啲 role 係會轉變，的而且確有啲 role 會唔見咗嘅。喺一個呢個 transformation 入邊嘅時候，保住一個繼續學習嘅心態，繼續跟翻市場轉變嘅心態。因為而家有 AI 咧，你可以用一啲出面嘅工具同啲 candidate 去 interact 啊，又或者呢間學校幾年前開辦 AI 培訓課程，負責人袁益婷話：隨住 AI 做到嘅嘢越嚟越多，唔少工種嘅形態已經改變，學歷唔再係僱主嘅首要考慮。以前唔係㗎嘛，你讀 marketing， 你好難同人講你對 HR 有興趣㗎嘛，因為個僱主係 base on 你嘅學歷去講嘅。咁所以講咧就係證書咧喺以前冇人工智能嘅時候咧，係真係基本上可以叫唯一最客觀地。你可以話到俾對方聽，你對呢樣嘢有冇認知同有冇興趣？但係因為而家有咗人工智能咧，你其實係可以自己做一啲 project， 或者你自己學一啲嘢話俾人知，你對呢樣嘢係有興趣。同一時間，甚至可能你嘅認識仲多過一個讀本科出嚟嘅人。係啊，咁所以呢樣嘢就令到學習唔同咗咧，就令到個僱主都覺得其實我就唔係淨係睇你讀邊科咯，我情願睇你係咪真係話到俾我知你對呢樣嘢有興趣，甚至你對呢樣嘢有認識。你先用 AI 去寫曲，你仲要咧可能去用 AI 去幫你問啲 user 攞 requirement， 甚至用 AI 去同 user 攞完 requirement 之後咧，直接 share 埋個 screen 出嚟，話俾直接就同個 user 講，喂，你係咪就要呢樣嘢啊？咁呢樣咧就好幫到佢哋去迎接新而家佢啱出嚟嘅時候，依家呢個環境啲僱主要嘅期望咯。袁益婷本身都係一間獵頭公司嘅創辦人，佢認為日後求職市場嘅競爭會越嚟越大。求職者普遍都要識得使用 AI。Office 嗰種你寫個 prompt 出嚟嗰種人工智能，咁呢一種咧就應該以後大部分人係需要知㗎，起碼你當好似上網咁簡單咯。應該其實個僱主都知道啊，全世界都學 prompt 㗎，呢個即係等於你都需要學英文同廣東話一樣嘅，要不停學習，然後令到人覺得喺個公司嘅場景度真係用到。我諗呢個係幾重要。